今日我哋请到三位嘅 roommate 上嚟同我哋玩下八大测试，唔知道你哋有估唔估到佢哋系边个咧 ？Hello， 我系410嘅 Bunny。Hello， 我系410嘅秋怡。大家好，我系823嘅 John。大家好，我系823嘅 Boy。Hello， 我哋系1613嘅，拜拜。我系 Winnie。第一个环节系快问快答，以最快嘅速度回答有关对方嘅问题就得噶啦。先问 Bunny 先，系 Roommate 嘅花名，秋怡，淫乱之鬼，错，呢个系你花名，好啱，其实啱嘅，生日3月6日。佢嘅兴趣系咩？兴趣？听歌啦，煲剧咯。之后佢口头禅玩小动作系咩？锡啲公仔。差唔多系啱嘅，啱嘅。十秒之内讲出对方嘅五个优点，开始。优点？搞笑啦。会同我买嘢啦。識煮嘢食啦，好照顧我啦，又靚。好，十秒之內講出三個缺點。缺點啊？成個野人咁啦。真開了好大聲，係咪會望啊？OK， 我就到出嚟，就係佢Rumi 嘅花名。賓嚟啊！佢生日。3月1日。星座。雙魚。住邊？住上水。有幾多兄弟姊妹？冇。興趣係咩？買嘢。煲劇買。口頭禪係咩小動作？幫公仔配音，同埋幫 sticker 配音。你 Rumi 嘅五個優點。5個優點。腳長啦，又靚啦，又白啦，又細心啦，又温柔。哇！即係頭先諗定啦。係啊。三個缺點。十秒。我太好了，唔中意洗頭，跟住沖涼好慢，同埋瞓覺賴床。嗯。波兒嘅星座係咁我下個我唔知啊。佢嘅生日係6/18。可以攞公仔打嘅，係啊。佢屋企有幾多個兄弟姊妹？1個。一個嘅一個咩？一個家姐。嗯，佢嘅興趣係瞓覺。唔明知啊。佢嘅口頭禪同埋小動作係鳩笑咯。佢住邊？烏溪沙。啊，呢個啱。佢嘅 status 係 A。佢今日著咩色底褲？藍色啩。唔知啊，冇睇。我問先，紅色。佢睇女望嘅第一個部位係樣啱。佢幾長？105。佢中意嘅女type係 Money。10秒內講出對方嘅五個優點。1秒鐘。戇鳩。好笑。3秒鐘。4秒鐘。好玩。5秒鐘。冇頭髮。10秒鐘。俾其他人跟少頭髮成為一個弱點。講3個缺點。唔係好夠頭髮，太甩戇鳩。3秒鐘。5秒鐘。3秒鐘。我唔知啊，太早瞓啦。到波兒答。我緊張啊！佢嘅生日係10月17。哇！星座係唔知啊。雞啦自己。佢屋企有幾個兄弟姊妹？冇一個啊！我住。屯門。佢今日著咩色底褲？唔知啊。望女第睇嘅第一個部位係樣。佢幾長？163。30cm。173啊！佢中意嘅女 type 係哇4/5添。啱其實啱嘅係即係 Q 咗我啊！講出佢5個優點。夠我夠啦，唔想翻本台。10秒鐘。得唔到啊！你個心理好大啊！10秒鐘。氣靈啊！氣長啊！
仲爭一個係嘛？仲爭一個。誒，中意攬住條魚瞓覺。我冇氣，十秒內講出佢三個。口罩。誒，夜晚會同其他女講早唞啊。四。大佬好鳩啊！同埋唔著底褲嘅。我有啊。生日係幾時？1月19日。佢住喺邊度？租屋。啱啦。佢有咩小動作或者口頭禪？呢個好似佢有噶。誒咁佢中意啲咩嘢食？酸奶。要落。唔知。佢有啲咩興趣？興趣。瞓覺。哦，你又啱。佢嘅星座係啲咩？我知噶，我係佢生日。啱啦，好，咁我哋而家入翻轉問啦。佢生日係幾時？4月1日。佢有幾多個兄弟姊妹？一個。一個咩？妹。啱啦。佢住喺邊度？黃大仙。啱啦。佢有咩小動作同埋口頭禪？我反映佢個口頭禪。唔啱啊！佢中意食啲咩嘢？唔係，你等等先，諗唔使時間嘅咩？撈麵，你真係當我繼續？佢有啲咩興趣？有啲咩興趣 ？OK， 嗯，佢係咩星座嘅？唔係，你等等先，要計噶嘛？有啲咩星座？夠鐘啦！對方嘅5個優點。喂，先。做嘢認真，夠warm，好人，靚女，好中意幫人，好，咁到邊啲啦？一秒鐘。夠高啦，啲隻眼夠大啦，跟住好肯聽我講嘢啦，好肯幫我啦，同埋肯幫我摺衫。下一个游戏是二揀一，在两个选择之中揀一个，看看是不是一样，以测试他们的合拍程度。3、2、1，油比样淡仔Vino 21 IG 闺蜜 AP 冲晒了。23开始，油比烧味Vino 咪先生，先客官 AP 波奇Snapchat好想食嘢，好想出街，我中意你，你好靚女，收皮。你好黃鳩，你好我屌你老母，我屌高你，我想屌你，好想出波，好想屌你，做你污嚟真好難搞，收皮，你瞓撚醒未？你好爸爸，我想瞓覺，我想煮麵。我恭喜你，我想殺你。你食飯未啊？收皮，收皮。咁下一個環節就係夾紙巾。1、2、3，嚇！你啲人，再一個嚟，1、2、3。哇！再一個，好叻好叻，再一個，第一次，1、2、3。耶！好勁啊！2、3開始。睇咯。看啊，自己看住紙巾啊！反應好撚快。一，好唔好？認真噶。你好，你好。好似有幾多啲？哇！哇！抌咗啦。最後一包，最後一次，最後一次機會，1、2、3。嚇！抌，抌得差。啊！再嚟個，再嚟個，再嚟個，再嚟個。你好。幾多？你做係啱嘅啦，一包。係。O K。1、2、3。我哋再嚟多次，1、2、3，大把，1、2、3，嚇啊！跟住係十連拍，睇下佢哋喺十張相之中可以做出幾多個相同嘅動作。第一張，第二張，第三張，
第四章、第五章、第六章、第七章、第八章、第九章、第十章。其實你哋嘅目標係要一樣嘅動作，但係好可惜係冇啊。二三，第二個，第三個，第四個，第五個，第六個，第七個，第八個，第九個，第十個，哇！第一個，第二個，第三個，第四個，第五個，第六個，第七個，第八個，第九個，第十個。Okay. 下一个环节是坦坦白白，主持人会问问题，而乌眉们就可以自由作答。你们一起做过最戇鳩的事是什么？是那帮激光笔你配音，同埋帮啲 sticker 配音，听正啊！系啊，即系我哋会介绍翻嘅，拎住只公仔，即系大家闹对方讲嘢咯，系噶。譬如啱啱我嗰、那个咩啊，学起头来。我話呢只公仔要抬起頭來，跟住我咁樣撳佢啦，你就要配音啦。係啊，啊！你真爆塊面啦，就嚟。我平時就係咁玩嘅。用一句説話去惹嬲對方。你好肥啊，李秋怡。啊，唔係應該話你好黑，應該話黑。話題隊長。係啦，跟住我話你咩會整嬲你啊？好難嬲喎，我真係。係啊，真係嬲嘅，我唔會嬲。做過最夾嘅嘢係咩？你即係你兩個最夾，平時最好中意呢個鋪，同埋我哋間房九成嘅嘢都係一樣咯。我哋買嘅嘢係我哋買，我哋冇夾過，但係買嘅嘢永成日都係一樣咯。係啊，即係同埋你覺得對方做過最柒嘅嘢係咩？我屙尿大聲，你我你去拍咪諗住洗衫，但係冇咁滯啊，跟住以為收咗衫。你有冇咩係你唔願意做，但係都會肯同對方去做嘅？跑步咯，佢做運動，跑咗一次一齊。你覺得養俾一日時間你哋去玩，你哋會想去邊度？佢想做啲咩啊？我想去同佢啊嘛，去韓國。我要揾佢。OK， 呢個唔錯。咁你對對方嘅第一印象係咩？第一印象，各自各自。應該我 Year One 第一次見你嘅。Year One 嗰陣，我覺得你係有啲 cool 咯，唔知點解，覺得你係有少少高冷嗰種。我對佢哋嘅印象係港女。咁你最中意同最唔中意對方啲乜嘢？最中意佢係佢成日好似媽媽咁咯，即係佢會成日清潔間房啊，跟住又會整紅糖水俾我飲啊。最中意啊！最喜歡他會陪我煮嘢食，他會找嘢煮，即係佢會喺度諗買咩都會叫埋你，係啦，買咩都會叫埋我，呢個好重要噶。佢又會買 Gmarket 啦、淘寶啦，又會買HKTV Mall 啦，跟住 iHouse 啦，跟住又會買，仲有最近嗰個叫咩啊？對 ，Beauty 啦，係啦 ，Beauty Base 啦，全部嘢都會叫埋我一齊買。即係咁最唔中意對方？最唔中意啊！起身賴床，個鬧鐘響咗半個鐘未起身。即係嘈醒我，佢叫醒佢咯。最唔中意啊！真係冇，我成日放閃咯，同你條仔。我幾時咯？成日傾電話咯，成日傾電話咯。我咁你有咩想同對方講？冇啊，冇，即係繼續一齊住。我覺得好即係呢個係一個契機。本身我哋兩個唔係好熟嘅人，即係拍咗房之後就。咁夾原來就做咗 friend 咁咯，好開心。你一齊做過最戇鳩嘅嘢係咩啊？啊！出去尖沙咀食一攬，都係呢個。你做過最夾嘅嘢係一齊唔上白本檔。咁其實我日日都好教啊呢個。一齊唔食蘭英。喂，我想食噶。對方做過最柒嘅嘢。炒辣粉跌金樽，你做啲乜嘢？我唔柒嘅，我喺度好高嘅柒。其實件件都柒噶啦。有冇啲咩你唔願意，但你都肯陪對方做嘅？食完咗意粉，夜晚黑屌你老味。喺幫你洗衫啊！我收你啊！我冇鳩完你啊！俾一個時間你哋，你哋會去做啲咩？
揾網條啊！打 FIFA 喺度啫嘛。用一句説話激嬲對方。你真係好多頭髮。二零打貨。有冇啲咩想同對方講？你問你普通。普通話記得叫我起身頭先。你自己考。喺呢間房度，或者喺你呢三個月入面發生過最 sweet 嘅嘢係啲咩事？我講先。嗯，就是我每次洗完衫，跟住我將啲衫掉喺我張牀度，佢都會睇唔過眼幫我摺衫。跟住我前嗰幾日真係啲衫堆到瞓唔到，跟住佢幫我摺曬之後，跟住佢幫我擺埋落衣櫃度，好嘢！呢個啲啲時間啊，原來我冇做過啲咩嘅嘢，對唔住。幫我洗衫冇，幫我執床冇，嗯。我真的好想到啊，等下先，我都想下先。我想最 sweet 的就是買宵夜，可能是。OK， 那對方令你最嬲的事啊？佢啲嘢平時擺大唔細，跟住我就要幫佢洗。佢成日都聽唔到嘢咯，即係明明間房得兩個人啦，咁明明就是同佢講嘢，跟住佢都會即係嚇，你同我講嘢嗰個咧，都唔想噶。我嗰啲間歇性嗰啲，真係唔知點解無端端聽唔到佢講。即係我冇諗過得兩個人喺一間房都有呢個情況發生，因為佢平時會有嘅，咁係咯，都幾嚴重。緊要啦，再重複就得嘅。嗯嗯。咁你哋試下講一件對方最攞嘅事。記咗我呢個名啊。係你哋大家覺得最夾嘅事係啲咩？喺我即係我哋大家做緊嘢嘅時候啦，跟住我哋可以十世都唔出聲，你都唔會覺得尷尬咯。我覺得幾好呢個。看完三 pair roommate 的表演，不知道你们又觉得哪 pair 最夹呢？而你们又了不了解自己的 roommate 呢？得回半个星期吧，好好珍惜和 roommate 可以相处的时光啦。完。